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Y 維雍正醫生，我係個眼科醫生，都歡迎大家聽呢一集啦。我哋要講嘅咧就係呢個關於眼藥水有咩分別咯。上一集我哋傾到要放藥水嘅時候，即係講你眼乾啊、捽眼要放藥水，所以其實有分為兩種比較大嘅category 啦嚇。第一種咧就係比較平啲嘅，好似嗰啲pharmacy買幾溝錢買到嘅，呢啲都係屬於 lubricants 啦，滋潤你嘅眼嘅嘢。OK， 點解佢咁平？因為佢係一罐大罐嘅，可以用1個月。呢啲可以頂耐嘅咧，通常都係有防腐劑咯 ，preservative 啊。所以可以放1個月冇相干，因為我哋驚話其實 bacteria 係邊度都有。我哋一開個罐蓋一開嘅時候，bacteria就可以入咗，都可以頂1個月嘅藥水。通常入邊都係有防腐劑，即係講佢哋比較安全啲。因為我哋仲緊要驚嘅係你滴藥水滴到你有 bacteria 入去，呢個我哋仲好驚，因為好似我哋害到你咁。我哋叫你去買呢個，你滴到，大佬我而家我嘅眼有 infection 咗，係要用呢個藥水整到嘅，所以我哋唔係咁嘅嘢。即係講呢啲一罐大罐嘅入邊，全部都係有防腐劑，大部分可以講。到呢啲就比較平啲，但都係 OK， 好過你冇放任何藥水。但第二種比較好啲，亦比較貴啲啦，佢係叫做preservative free， 即係講冇防腐劑嘅。佢嘅 packing 係唔同嘅咯，一開始佢嘅 packing 唔係一大罐咁，佢係一個 box 入邊咧係一個 tube 細個 tube， 即係講你一開一個 tube， 你一開咗之後24個鐘入邊你要用晒佢，用唔晒你都要掉啊！即係講佢一個 tube 入邊佢係有嗰啲tears， 即係講滋潤你嘅眼嘅水啦，但佢係冇防腐劑，所以知道冇防腐劑細菌可以入嚟啦。所以即係講我哋一用一夠鐘啦，你就掉咗佢啦，因為驚你陣間 infection 入去你眼。都係呢兩種唔同嘅眼藥水啦。所以下一擺如果你眼乾啊、眼痕啊，你可以去pharmacy了解下呢兩種唔同嘅藥水，你可以試下，可以喺下邊留言睇邊一種比較適合你嘅眼。好，唔該晒，我哋下集再傾啦，拜拜。如果你喜歡我們的頻道，歡迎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。